2020香港小姐竞选的海外佳丽，继前一日有谢嘉怡亮相之后，来自洛杉矶的 Joyce 张盈月亦都排除万难，经过14日家居隔离之后，获大会安排到发型屋变发。经过一轮大改造 ，Joyce 都好满意自己的新造型啊！系乜嘢驱使你咁大嘅勇气翻嚟咧？我一直以嚟咧都好挂住香港啦，同埋喺呢个时间咧，我好想可以entertain 到香港的觀眾啦，俾佢哋多啲歡樂啦。咁就同埋一直以嚟我都係好想睇下 TVB， 睇下香港嘅環境咁樣，係咯。今次翻到嚟咧，有冇見到其他佳麗啊？有啊，其實咧我啱啱去試衫喎，跟住喺個走廊咧見到一班女仔，我開始未 react 到係咩事嘅，跟住咧。整嘢個個都咁眼大大咁靚女嘅，係肯定係佢哋啦。跟住我就嗨，跟住佢哋就好熱情咁樣，大好大聲咁樣 hello， 跟住就咁擦身而過行開咗啦。但係覺得今次咧咁多位佳麗質素點，會唔會覺得其實對手都好強勁啊？咁樣樣咧？係強勁嘅，因為個個一個靚過一個，個個又多才多藝，係啦。我琴日有睇 live 嘅，我見到佢哋又彈吉他又唱歌，哇！即係好多好多唔同嘅話題。22歲嘅 Joyce 畢業於美國音樂戲劇學院，唔少荷里活巨星都係佢嘅校友嚟噶。所以 Joyce 都話好希望喺才藝表演呢方面學以致用，令大家眼前一亮啊！但你覺得自己比佢哋優勝係冇喺邊啲地方咁樣？我有優勝嘅地方係我個性格咧，就算係比較樂觀啦、爽朗派啦、開朗啦咁樣大家有各有各嘅風格啦。我可能少啲嗰種斯文大方嘅，爽啲嘅個人，開心啲嘅活潑啲嘅，咁就各有各唔同嘅。今次港姐啦，咁有冇話自己準備咗啲乜嘢去迎接、去迎戰？因為到月尾嚟講，其實都唔夠一個月。我就有好多唔同嘅構思，係關於音樂上嘅。咁我想練琴，但係屋企部琴咧就走咗音。所以依家咧就主要唱下歌先，都會想係有啲音樂嘅表演俾大家睇啦，係嘅，會唔會係有埋少少演戲方面啦？因為你之前都讀呢啲嘅，嗰樣嘢都可以試下融入一去，融入下嘅。咁因為學校係音樂劇學校啦，所以我可能可以扭轉到啲嘢嘅。咁我翻到嚟咧，最大嘅心願就係可以演到香港講中文嘅劇本，講廣東話嘅劇本。或者試下演古裝片啊，演唔同嘅香港 local 貼地嘅嘢，係啦。因為我覺得你廣東話都講得好好喎。多謝啊！